有了你嗰張嘢，1分鐘就可以剝200根瓜子，有冇咁力啊？等陣我買回咁就得，你睇我通電曝光你。來，我哋先睇視頻。打死你也想不到还有这种高科技，用它1分钟能剥出200斤瓜子，把一把瓜子放进去，轻轻转动，瓜子就能自动脱壳。关键用它给花生去皮更是毫不费力，去壳干净利落，真是太方便。視頻同貨剝殼神器，我就買回嚟咯。花錢個香，我嚟踩，免費紅冧，幫我點隻。佢講花生又可以剝，瓜子又可以剝，而家我哋拆開睇睇。包裝盒都咪有噶，就係多台嘢。包裝盒咪有，說明書又咪有，乜嘢都咪有，妥妥嘅3無產品。嗰隻嘢係通街裝噶，仲要自己裝回來喎。嗰隻呢？嗰隻睇啲，哦，應該係咁子個。咦？有冇對呢？好似啊，嚇？哦，得啦。而家我去攞瓜子花生過嚟試試啦。啱啱我去小賣部買咗一包瓜子一包花生過來，又使咗10幾蚊。而家我哋先試試瓜子，啊，直接倒落去。哎呦，哎呦，滿碌啦，攪攪下啊！哎呦，好似得個két két聲喎，攪嚟啊！哦，結齊來了咁快，加多啲來啦，好快喎真係啊！哎呦，得，我哋打開睇睇啦。咦？仲係厚厚㗎嗱，底頭有冇有啊嗱？冇得嗱。而咁試試花生呢？係咪嗰啲瓜子太細粒，你有冇搞到呢？哎呦，花生冇咩質得位，哎呦，哎呦，好似得喎，格格聲喎，哎呦，哎呦，有啲難搞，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花生有啲大粒，有啲難搞喎，睇睇呢。哦，真係得喎，碎齊了，連花生都碎了，嗰次啊，嗱，真係有啲啲仔跌落啲喎，但係講啲殼又跌中一齊個，啲花生同殼一齊跌中一齊個，你睇我通點食啊？難道仲要攞隻手機嚟洗過啊？嗰有剝殼神器呢，我就出嚟啦，效果呢你哋都睇到啦，嗱，你哋睇，嗰啲花生剝出嚟，肉都碎齊落，嗰啲殼又碎齊落，搞中一齊落，嗰啲。瓜子呢基本上係冇剝得個嗱，所有得就係搞爆個，佢裏頭就係靠嗰隻嘢煎啊，有幾條頂嗰啲省民刮，花生就刮到，啲瓜子太細粒了，根本都冇刮到，仲講剝殼神器啊，1分鐘剝200斤，你冇好我條狗姐啊真係啊，妥妥智商稅，再加上又係3無產品，冇識邊啲生產個垃圾攞出嚟賣俾我哋，嗰啲嘢千祈唔要買大家。下一期你哋仲想睇我測咩？打評論區啲，喂！